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校園電視台。見到我，即係新嘅一日又開始咯喎！返咗課室嘅咧，就快啲開啟電視收睇我哋嘅校園電視台啦。未返課室嘅咧，就要快啲咯喎，就嚟遲到啦！仲企喺走廊度做乜啫？快啲啦！如果唔係就會錯過我哋校園電視台咁精彩嘅節目噶啦。停一停先，我亂咗，對不起。我諗一諗我而家要講咩？歡迎，未得，等陣。歡迎收睇校園電視台。小息啊？係喎，小息喎。跟住落嚟咧，就係一個關於聽日嘅宣佈。大家記唔記得聽日係咩日子呢？唔記得咧，係便服日啦！大家收埋喺櫃桶底嗰啲衫咧，可以攞翻晒出嚟着咯喎。當然啦，着靚衫翻學校梗係唔少得，要俾錢㗎。關於呢一項咁有意義嘅活動，我諗大家都應該唔會錯過嘅。其實啱啱開始，其實係我唔係校園電視台嘅，咁我係攝影學會嘅。咁因為始終可能兩個電台都係同一個老師負責啦，咁唔知點解搞下影相嗰邊又玩啲，咁之後又去咗校園電視台嗰邊玩，咁玩下又覺得OK 喎，其實幾開心咯，係。咁辛苦做乜啫？俾咗我就瞓耐啲啦。邊有你諗得咁簡單啫？咁既然老師都叫到做咯，咁梗係要做到最好噶啦。你真係蠢啊！你知唔知嘅啫？全校咁多學生啊，主持就淨係得一個，仲難過考第一啊！切，考第一有咩咁難啫？咪又係得一個。唔同你講啊，你講極都唔明嘅。陣間啊，就有個專訪要做添啊！即係有結果冇結果係另一回事啊！咁但係始終覺得咁樣講落去，我會有一個理由去俾我繼續做落去咯。即係如果我連播我都唔播我就走咗嘅話，硬係覺得好似冇一個支柱俾自己啊！即係如果繼續播落去，我就會覺得啊，我有個理由可以繼續去。雖然我拗唔贏對方，但係我都有個理由俾自己。科呢2年。即係可能科啱啱開始啦，咁但係呢兩個階段其實我覺得 OK 嘅，即係同啲同學相處。但係比較嚴重，即係同啲同學離間又或者係嗰個疏離感太強嗰個就係 Form 1同 Form 3犀利啲咯。即係可能譬如 Form 1啦，啱啱喺小學升上嚟啦，咁就大家個感覺都仲係好生疏咁其實。咁嗰陣就開始有啲同學咧就女仔偏多啦，就搞小圈子。咁有啲佢哋唔中意又或者傾唔埋欄嗰啲咧，佢哋就會選擇隔除，唔理佢哋，即係佢哋傾嗰啲係專門咩化妝啊、髮型啊、偶像啊、電視劇啊，咁我根本對呢一方面其實冇乜興趣，咁所以就佢哋講我聽冇乜癮啊嘛，咁所以就嗰個 Form 1就會咁樣咯，咁但係 Form 3就其實主要係我講得上我係一個比較直嘅人，咁我就比較容易得罪人啦，始終。江山易改，品性難移啦，可以咁講。有時自己好夾硬去改完自己之後咧，係覺得自己係活得好辛苦喎。即係可能，譬如 Form 3嗰年啦，Form 1嗰年係覺得冇所謂，我入唔到個圈子我唔緊要，因為我自己有3兩個朋友可以同我一齊。但係 Form 3嗰年就真係有諗過，因為始終大個咗咧，覺得咁樣落去唔係一個辦法，咁就於是想嘗試去融入佢哋啦。咁就開始改下自己，唔好講嘢講得咁直啦，唔好講嘢唔經大腦啦，盡量跟多啲佢哋講嘅話題啦。咁但係試咗其實唔係好耐，就開始覺得好辛苦喎。而家嘅細路真係好幸福㗎，因為佢哋嘅父母肯由小就栽培佢哋。咁大家背負住你哋父母對你嘅期望嗰陣，你哋又想點樣去回報呢？我諗你哋大家心裏面都應該有個數㗎啦。咁我諗大家喺背負住父母嘅期望嗰陣，我諗都可以玩下嘅。始終可能你哋會喺遊戲當中發掘到唔同嘅知識呢。好玩，我覺得係好玩嘅，即係估唔到係一個訪問節目，你係會有演戲啊，
或者係真係有一段係關於佢個主持嘅一個訪問啊，咁我呢樣嘢係估唔到，係覺得幾好玩。多謝佢協助咗咁多咯，因為佢真係付出咗好多。譬如話之前係咪之前咧，即係嗰個訪問啦，咁完咗之後其實都好夜啦，咁但係阿 Sir 都係會請我食飯啦，之後即係目送我安全地翻到屋企咁樣咯。其實覺得個感覺係佢係好重視學生，好重視呢一個節目，好重視我，咁所以我就覺得應該多謝佢嘅。